自從2021年8月1號，意大利威尼斯全面禁停大型郵輪之後，最近又實施咗全新嘅遊客收費政策。2021年8月，威尼斯正式禁止超過25000噸嘅船隻停靠威尼斯市中心。可以話係除咗渡輪同埋探險船之外所有我哋熟知嘅中大型郵輪都係唔可以停靠嘅。但威尼斯呢一個歷史名城依然非常受遊客歡迎，每年嘅春夏都有日均4萬名嘅遊客湧入威尼斯。意大利政府就宣布2024年嘅以下日期，從上午嘅8點半到下午嘅4點之間進入威尼斯嘅遊客都必須線上註冊，支付每人5歐元，並且獲得二維碼先至可以進入。當地嘅居民、殘疾人、14歲以下嘅未成年人、過夜停靠嘅郵輪乘客出示證明可以獲得豁免費用。意大利政府就話呢個舉措係為咗鼓勵遊客錯峰出行，咁你又點睇呢？